親愛天父上帝，我哋讚美你，你係創造天地萬物嘅主宰，亦都係掌管明天，帶領我哋過每一日生活嘅主。多謝你賜下真理，讓我哋可以明白你嘅心意。求主提醒我哋，常常追求嗰啲美善嘅事，因呢啲事能討你嘅喜悅，使我哋亦能得到你嘅恩惠。求主保守我哋遠離惡同埋不義嘅事，使我哋能夠避免被惡毒攻擊同埋受傷害。多謝主你嘅眷顧同埋提醒，禱告奉主耶穌基督的聖名字。